Hello， 我哋而家喺呢個前往赫爾辛基嘅路上。我哋今次因為個打仗嘅原因呢，就10個鐘變咗14個鐘，咁所以我哋就加咗錢，就買一個 extra leg room 嘅exit row 嘅位。You know, this is an special seat, so no loose items here. Okay. Sure. Thank you. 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境，跟住之後咧就等個酒店嘅 day room 開。咁今晚咧就係7點半，我哋就會搭呢個嘅火車就去呢個 Rovaniemi。Hello, want to check in my day room? 119. Okay, thank you. 大間房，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沒有窗嘅 day room。呢度好簡單，一個電視、張床、一隻炮，跟住呢度就係廁所，跟住呢度就有個沖涼，79蚊 Euro， 9點到5點。執下嘢，沖下涼之後就瞓覺瞌陣。我哋終於又出返嚟呢個機場呢度啦。咁我哋今晚咧就要搭呢個列車去聖誕老人村，火車會比較窄啊呢間房。咁所以咧我哋咧頭先咧就執咗啲嘢咧，全部都擺喺個細篋嗰度，咁樣就方便。咁我哋今晚唔使開啲大篋。Train station。冇錯 ，railway station。點解人哋起啲嘢可以咁靚嘅？我哋金鐘站都好靚㗎。我哋坐飛機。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赫爾辛基嘅 Central Station 啦。我哋啱啱咧就搭呢個列車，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將我哋呢啲行李咧寄存喺嗰個 station 嗰度。咁我哋咧今晚就會攞翻啲行李，就上我哋嘅北極列車。喺度咁啱撞手神，我哋1-2個，因為最大啲都俾人做晒。我哋第一日嚟咧，呢度仲未開嘅，跟住過咗1個禮拜之後咧，就開咗一個新嘅。係咯，應該都係呢2日開。係啊，開心咯，幾好玩。佢呢個咧就係要中底嘅，我通常都係用 Keep 嘅 Excel 㗎啦，咁就4個9，58個9。好肚餓啊！你依家有10個肚餓，你有幾多個肚餓？都有7-8個。我都有，我有8個。冇乜真正點樣正經咁食嘅。話咁快啲嘢食就到咗啦！我呢個係芝麻醬嘅沙律，跟住有蝦，跟住有雞同埋番茄。其實我未見過芝麻醬喺鬼佬嘅世界入邊。好食喎。OK 啊！哇！佢呢個光。呢度啲光全部都係冇得輸。係啊。呢個係我哋張房卡有窿窿嘅，跟住我哋而家咧就係我哋今晚嘅房啦。其實咧真係超細啦，跟住咧
我叫佢擺俾我床下底嘅。咁咧呢間房咧就上下隔床啦，咁跟住咧有窗啦、樓梯級啦、凳仔啦、張台仔啦，就係咁多啦。咁其實唔係嘅。咁我哋咧喺上架車嘅上層嘅房咧，就全部都有自己嘅廁所啦。咁個廁所咧都好特別嘅。反轉咗呢個中間嘅分隔咧，就會變咗一個沖涼房噶啦。到啦，到啦。幾點嚟㗎？30分。好準時喎。佢係29嘛。影下，哎呀 shit 唔記得咗。我哋咧而家就去，呢個就係有叫沖涼卡嘅沖涼房。跟住我哋而家就係24號車。Pasta with chicken? Yeah. That's all. 呢個係我哋嘅意粉，都 OK 啊，仲熱辣辣。咁影出嚟啊，跟住坐監。記得咩啊？我調查電線。我哋而家係準備瞓覺嘅狀態，已經將佢所有呢啲可以插電嘅東西都用晒。我哋到咗呢個 Rovaniemi，個陽光好靚啊，有少少凍，不過啱啱係好搬完見唔到，舒服嗰啲，係嗰啲好舒服嗰啲凍咯，唔係嗰啲寒風刺骨嘅凍。覺得係因為搬完結。係咯，因為執完嘢，我哋6點鬆啲起身，跟住佢架火車就7點幾到。好陽光。好開心啊！呢度。我哋同我哋架車講拜拜啦。後邊呢間咧 Green Motion 咧就係我哋租嗰間公司嚟。This is actually a pretty good car to go to Norway. It's a slightly bigger car. It has big tires, so it's a good car to drive.